與你大明湖。嚟到濟南點可以唔嚟呢度嘅名勝大明湖啊？難得可以嚟到濟南呢邊交流，一定要偷得浮生半日閒，點都要抽少少時間嚟到大明湖度逛下啦。四面荷花三面柳，一城山色半城湖。呢個細個嘅時候就已經聽噶啦。嚟到呢度身歷其境，果然真係四面荷花三面柳啊！雖然我哋而家唔係荷花最當造嘅季節，但係仍然可以喺大明湖嘅四處咧見到處處都有荷花嘅蹤影。由於咧本人咧日頭咧都仲要工作開會，所以咧嚟到大明湖咧就只可以下晝。雖然咧我嚟到大明湖咧已經係接近晏晝5點零鐘啦，但係咧仍然都係感覺到好熱啊！所以建議大家咧，如果真係要7、8月份嚟到濟南遊歷大明湖嘅話咧，最好都係喺晏晝或者5點零鐘啦。一來可以接近黃昏嘅時候，可以睇埋黃昏嘅美景啦，又可以咧再玩夜少少咧，就睇埋個夜景。咁同埋咧真係好熱㗎，咁你咧太早嚟嘅話咧，尤其是晏晝正午嘅話咧，我諗熱到溶咗都似啊！咁嚟到大明湖呢邊咧，其實有幾個玩法嘅，一可以自己步行咁樣周圍去逛啦。咁如果要呢個大明湖行一圈嘅話咧，聽當地人講咧，都起碼要成5公里。咁如果咧再唔係咧，又可以坐電瓶車，咁佢可以帶你兜一圈啦。咁但係電瓶車咧，好似5點鐘就會收噶啦。咁大家如果真係想電瓶車嘅話咧，就真係要早少少嚟啦。咁另外咧，佢亦都有啲坐遊船咧，可以喺呢個大明湖入邊咧遊覽嘅。咁遊船嘅話咧，就有分日頭嘅航線同埋夜晚嘅航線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真係諗住遊船嘅話咧，咁其實日頭嚟同夜晚嚟都冇乜所謂。咁我哋咧遊歷完呢個大明湖之後咧，就梗係要去埋附近出名嘅古街、曲水亭街、湧泉胡同同埋芙蓉街，跟住好滿滿收穫咁樣返去啦。多謝大家收睇與你理財嘅今日分享。